有3種方法咧係講嗰個地嘅。第一種咧就叫 meets and bounds， 即係冇 map 嘅，有個開始嘅地方，有個終點，即係有一個 monument， 即係有一個指標，例如話佢行前，跟住行上邊，咁終於就揾到啦。即係用呢個方法嚟決定，呢一個叫 meets and bounds。METES。嗱，第二個辦法咧，去認一個地方嘅咧，我哋咧係叫做 set township。第二個名叫 government system， 兩個要記住。我點解呢度有一個長方形畫住佢咧？就係因為咧，佢叫做 rectangular system。大家認住呢個圖，佢有分 range 同埋 township， 佢有分 meridian 同埋 baseline。第三樣嘢咧，我哋要記嘅就係 lot and dot，LOT 同埋 BLOCK， 佢又叫做 subdivision system。嗱，大家睇呢個圖咧就知啦。打橫呢條咧就叫做 baseline， 打戙呢條咧就叫 meridian。section and township 咧喺加州就係一個，呢度又有2個，total 係有3個嘅，冇錯，就呢個係3個。再睇清楚啲，呢條叫做 baseline， 呢度呢條咧打戙嘅 principal 嘅 meridian。另外呢一度咧就係講緊嗰個 plat map， 一個 lot 咧就係咁樣，一個 lot， 呢個就叫一個 lot， 呢度成個街口就係一個 block。所以咧，我哋將一整塊咧，呢度寫住嗱 lot 1 to 8 block 12， 呢個就係 block 12， 成個 block 1 2 3 4 5 6 7 8個 lot， 佢就將一嚿嘢咧切咗8份，叫 subdivision 啦。而 meets and bounds 咧，大家就可以喺呢度睇到咧。係有一個 point of beginning， 咁